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睇我頻道。今日落雨天，相信好多人都留喺屋企噶啦。咁今日咧就去兆康站嘅蝶恩亭睇下啲三房，介紹下俾大家。睇下大家有冇意見？呢幾間三房咧都有唔同嘅地方嘅，大家睇到最後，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發現。咁如果睇過低層嘅居留室，咁其實呢個單位咧，之前我記得都係睇過一次。咁今次咧係真係想去拍拍呢個單位。咁而家咧就嚟到一個低層嘅居留式單位。咁呢個咧原本就係499尺嘅純三房嚟嘅，但係都係有少少改動。睇下大家有冇發現到啲乜嘢？如果發現到嘅，喺下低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開始睇個單位，499尺原積三房，但係而家變成咩樣咧？呢個位置組合櫃。下底可以擺到啲鞋仔，直入呢個位咧，個廚房唔同咗喎，點解變咗咁嘅？但係佢改細咗之後咧，咁其實一個人入邊煮嘢食係冇問題。有啲煮食爐啦，下底有啲爐具，咁有抽油煙機，有些少嘅儲物，你掛下毛巾，個門鐘我擺咗喺度。咁其實呢個係趟門嚟嘅，改咗變成趟門。咁雪櫃就褪咗出嚟個位。咁有啲，因為你見到應該嗰個鞋櫃仔唔夠擺，要再擺啲鞋仔喺度。咁兩邊廳嚟嘅，呢個就係飯廳。咁你見到咧，呢兩個櫃，我覺得就應該係喺埋邊貼近牆嘅。咁可能唔知點解會搬咗出嚟呢度。咁呢度食飯嘅地方。咁另一邊呢個方向咧，就係客廳啦，客廳就冇改變啦，梳化仔，咁嗰啲組合櫃，咁望返兆康站同埋兆康苑，咁所以咧向呢個蝶恩亭咧係行過一條天橋就可以到呢個屯馬線站啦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啦，開始有些少改變，再變多次。呢個就係主人房，呢個做咗啲衣櫃。咁你成間屋咧見到做晒好多櫃，咁啊床擺喺度，咁啊景觀都一樣噶啦。望翻個屯馬線站兆康站嘅呢間房咧都係夠大嘅，原積都係夠大嘅。咁出嚟呢個位咧就做一啲玻璃櫃，可能做一啲飾物啊，點綴下個氣氛啦。咁你見到咧？呢個就係做咗啲小朋友嘅牆，咁呢度道門可能佢入邊可以擺下嘢，通返入邊房。咁睇埋一個先，浴室，咁啊洗衣機擺咗過嚟呢度位。咁你見到係設計過咧都呢個做個企缸，但係又可以浴缸。咁呢個就變咗啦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呢個應該係兩間房嚟嘅。你睇條柱就見到，咁變咗兩間房打成一間房，咁啊地台床，咁喺呢個位置咧點樣瞓都得。咁頭先出邊咧嗰道門就係通呢個，咁啊景觀方面都係望翻站啦，咁啊光猛好多嚟噶。咁你見到啲燈飾咧，小朋友嘅燈飾都係靚啲。咁唔知大家覺得呢個單位又點呢？大家睇完個第一個單位已經發現咗啲改動啦，而家去第二個單位啦，大家又睇下發唔發現到啲乜嘢，話到俾我知。呢個單位同樣499尺，入門口
左手邊廚房嚟嘅，細細地喎，黑色配搭一啲木色，咁上邊有啲儲物，有電磁爐、抽油煙機。咁跟住我哋嘅右手邊咧，呢個個架，咁呢個位咧鞋櫃，咁佢擺好多鞋。咁跟住我哋就去個廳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飯廳嚟嘅。咁呢個飯廳又 OK 喎。咁旁邊擺咗一排櫃，咁下底有啲儲物，呢啲可以開得嘅。咁有啲特色牆，咁呢個位置就係客廳，咁應該就喺呢邊擺梳化啦。呢個位置就係電視櫃，咁同樣地都係望返兆康站。咁我哋入去睇啲房咯。你見個單位咧係做晒一啲木嘅裝修。地台床下底全部都係收納，咁就係上邊咧都係啲櫃嚟嚇，都唔使睇下先，係做晒啲櫃喺度。咁呢個位置又係櫃，呢個做咗個衣櫃，呢個又有啲櫃桶。咁啊地台床下低呢個位咧就全部都係收納㗎啦。呢個變咗陶瓷嘅，咁整咗個浴缸，咁你見到都係裝修過，有埋浴室寶。咁呢個位就係第二間房。嗱，頭先我哋睇嗰間未，中間呢條柱嘅分開，頭先嗰間就打通咗嘅。咁你見到做埋個衣櫃喺度，咁個空間仲有咁多，都 OK 喎。咁呢個第三間房變咗上下格，咁下低可以做下功課，小朋友喺上面瞓覺都得㗎。不過第一多咗個廁所啦，大家見到原則就單廁嘅，而家變咗套廁，再加多個浴室。咁啊，洗衣機就放咗喺度。咁你見到都改裝得都幾靚喎。咁唔知大家覺得呢個單位又點呢？喂，仲未訂閱啊？而家睇第三個單位啦，未訂閱，快啲撳埋個鐘仔訂閱埋，睇第三個。而家睇最後一個單位啦，叫做正常，不過都有少少唔正常，有啲改動嘅。入門口我哋見到有兩邊廳嘅，呢個方位就有啲唔同啦，望返嶺南大學嘅，同樣都係499尺嘅原則3房。咁呢個位咧就係飯廳，咁啊廚房有啲改動，你見到變咗一個開放式廚房，但係呢個咧就個雪櫃啊就擺咗入邊。咁我記得呢間屋咧，我之前應該有影過，咁啊做啲鏡面，一啲特色少少嘅牆。你睇完呢個咧就可以比較到頭先2間嘅房係有咩改動啦？咁你見到一個好大嘅雙人床，咁啊角窗嚟嘅，咁呢個位置咧都好寬敞嘅。咁跟住做咗個衣櫃，第二間房變成一間書房，咁呢個位置就係浴室。
企缸嘅。呢個就第3間房。咁3個單位睇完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睇開樓，或者大家網友嘅眼睛或者觸覺咁敏鋭嘅，應該發現到呢3個單位有啲咩唔同嘅地方㗎啦。咁呢3個單位咧，其中有啲放賣，有啲放租嘅。咁唔知大家會最鍾意係邊個咧？或者對單位有咩意見咧？歡迎大家喺下底留言話俾大家聽。去到最後記得大家訂閱啊，支持我呢個 channel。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